咁我哋而家訂一訂嗰個 P&O 嗰個船飛啦，試下。咁上翻 P&O 呢個網係 P&O Ferries 呢個，就唔係 Cruise 嗰個 ，Cruise 嗰個係訂唔到嘅。咁而家上咗嚟呢度咧，你哋第一時間就揀翻 One Way 啦，跟手就揀翻後城啦，唔係揀翻鹿特丹去後城呢一個咯。咁啊唔好揀上面係到頭係英國出翻嚟㗎啦。咁啊試下個日子，下個禮拜啦，下個禮拜頭啦，係啦。咁啊，譬如兩個大人，兩個小朋友咁樣咯。啊唔係，唔訂小朋友住，訂咗兩隻狗先。因為 dog family 嗰個房係只可以兩個人嘅啫，即係有小朋友你係訂唔到 dog family 啊，或者你要分翻去兩間房㗎啦。咁揀咗兩隻狗之後咧，就可以 next 啦。咁注意翻呢一度咧 ，travelling by 嗰度咧，一定要揀 full passenger，因為其實佢 auto set 咗係 by car 嘅，因為有好多人其實係直接揸架車上船㗎嘛。咁咪 show time 啦。咁出咗嚟啦。嗱，20號。咁如果最平呢一飛咧，我記得係non-refundable 嘅。咁我通常我訂咗，因為你話錢又唔係話爭好遠咧，咁其實我訂 flexible，因為隨時有嘢要改啊，唔諸如此類。咁呢個唔係話代表你可以refund 喎，佢係計你個時數啊，出發前好似24小時定唔知48小時先可以 refund 嘅。咁24小時內嗰啲好似又唔知扣一半啊，或者咁，嗰個就再睇翻個 terms condition 啦。咁咪 continue 啦。嗱，咁呢度有個 WiFi 嘅，咁 WiFi 嗰度咧，我嗰陣時都買咗嘅，咁但係問題咧，就算買完咧，喺房都係上唔到網嘅，佢係要房以外嗰啲地方先上到，咁電話肯定係收唔到㗎啦，咁所以變咗你睇下使唔使買，如果要買就加一個咁樣，咁一個就90分鐘咯。嗱，咁餐食就唔睇住啦，呢個當大家都唔訂住啦。咁房嗰度啦，我房呢日都係冇晒嗰個 dog family 房喎。咁我睇第二日，訂遠啲，訂2月啦。落單圖後。嗱，以23號呢個為例啊，再睇睇有冇啦。嗱，加翻個 WiFi 咯。餐食唔訂住，嗱 dog family 呢度有啦。嗱呢度，咁如果你訂 dog family 房咧，咁你一啦嚇。咁另外咧，你都係要嗱，如果你 small dog 咧，佢哋 small dog 其實講嘅20 kg 樓下嘅嚇。咁你如果訂兩隻 small dog 咧，咁其實咧你就要訂翻2個 small 嘅嗰個籠嘅，佢先俾你過嘅，因為佢唔會俾你過嘅。咁同埋咧，你訂咗 dog friendly 房咧，記得咧就 cancel 翻你嗰個 standard 咯，因為佢 auto 會 jam 埋上去喎。如果唔係，你又俾多咗幾百蚊，成千蚊㗎啦。咁啊 continue 啦，取消埋佢，係啦，記唔記得啊？冇咗頭先嗰個 standard 房啊！如果唔係，你 hold 咗2間房㗎啦，2個人就。
咁其實去到呢度咧，對一對啲嘢有冇問題啦，船飛啦、WiFi 啦、dog friendly 房啦，同埋嗰個九龍咯。咁跟手你就可以入嘢㗎啦，入完名其實跟手其實就俾錢。咁其實就最主要係對清楚呢個，咁就完成㗎啦。